今日分享經文係記載喺傳道書第7章第9節。你不要心裏急躁惱怒，因為惱怒存在愚昧人的懷中。嗱，原來喺我哋現代社會裏邊，以前我哋好強調 IQ， 好強調你嘅智商。跟住而家我哋好重視咩啊？我哋嘅 EQ， 好重視我哋嘅咩啊？情緒智商。原來一個人嘅態度，一個人嘅態度係決定一切。一個人成與敗，你嘅態度好重要，你嘅情緒智商好重要。今日經文係一個好重要，值得我哋去反思，去叫我哋唔好立亂惱怒，因為惱怒嘅時候你就成為一個愚昧人。因為惱怒嘅時候，好多好小嘅事就會變成好大好大嘅事，甚至一發不可收拾。弟兄姊妹，聖經提醒我哋不可含怒到咩啊？日落。當你有時好興、好火滾、好惱怒嘅時候，你真係要冷靜自己，最好就離開個現場，最好離開與你激親你嘅人。因為點解呢？有陣時人一離開現場，離開嗰個激親你嘅人嘅時候，你就會好容易冷靜落嚟，甚至你沖涼，甚至做其他嘅事嘅時候，你會完全對件事件有唔同嘅判斷。所以聖經今日經文提醒我哋唔好做愚昧人，要做一個有情緒、好情緒智商嘅人，唔好立亂去發火，唔好立亂去發烈怒。弟兄姊妹，唯一喺聖經裏邊提醒我哋可以發怒，就係發嗰啲咩啊？叫義怒。當我哋睇見唔公義嘅事，我哋可以係發義怒。但係佢提醒我哋今日經文，提醒我哋唔好發呢啲咁嘅惱怒。即使好多人係因着好多事件去發好多唔同嘅惱怒，因為呢啲惱怒就好似一個愚昧人抱住喺懷中攬住一樣。弟兄姊妹，唔好嘅情緒智商，我哋千祈唔好攬住佢。我哋要建立一個好嘅人生態度，因為態度決定一切，態度決定你嘅性格，態度決定你嘅人生嘅路向，態度決定你人生嘅命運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今日經文提醒我哋，千祈唔好立亂發火啊！我哋互相提醒。